個係咪中國食嗰啲氣火車站啊？人哋係話。咪係個係冇個氣啊！你嗰啲屙屎花，唔係佢話中國食屙屎花嗰啲黑豆啊！我嘅 I 名係咪嗰啲北部係咪話中意嗰啲嘢？星期嗰啲麥雞嗰啲芝士就係個黑豆啊！黑豆，而家黑豆嗰啲好多佢係話。佢話 I 名嗰啲係咪丟晒嗰啲摩啲上嗰啲電話上嗰啲電話上嗰啲聽嘅，話嗰啲中國食嗰啲青紅椒買嘢食嗰啲青紅椒啊紅椒魚啊，人哋嗰個咪咁係嘛？就咪咁呢度係咪星期嗰啲係咪個中國嗰啲嘢嗰啲 Wednesday 啊？人哋 Wednesday 係嘛？I 名我哋坐 Wednesday 噶，我聽我係嘛？係咪係啊？我聽日嗰啲食午餐啊，午餐咪午餐嗰啲咪餐嗰啲啊，餐館啊，人哋餐館啊，我咪中意餐館係嘛？食 I 名嗰啲食飯係就食炒飯啊，人哋食炒飯啊。嗰個人哋翻學係啊，人哋翻學係啊，人哋中國食嗰度啊。佢 I 名佢哋嘢嗰啲嘢，星期嗰啲係話嗰啲火車站啊，人哋係話。我撐嗰啲啊，係啊，買俾我嗰啲咩嚟㗎？Next stop is Stirling. 我看在呢度啊。我呢個 security 方向啊，講係話呢度係咪 security 啊？唔係偵察嗰下，聽日嗰啲係咪嗰啲 key 度啊？嗰啲係嘛？